係啦，今日翻到嚟呢度咧，其實隻窗咧而家咧就已經咧就 OK 咗噶啦，係啦，已經啲膠已經硬晒噶啦，係啦，咁下面個膊咧，咁就要依邊就要再執啦，因為依邊咧就好厚啊，係啦，因為依邊咧就薄少少嘅，所以咧就條線咧都好明顯，包翻個角都明顯啲噶啦，係啦，咁啊依啲再補佢啦，我一陣就撈啲泥啦，係啦，今日主要咧就要包條角啦。咁然之後下面咧就會裝埋另外隻窗啦。然之後咧，廚房呢度咧就都要打翻膠啦，係啦，打滿膠去啦。然之後就裝隻窗上去㗎啦，係啦。有時間咧就可以開始咧就鋪地板㗎啦。啲地板料就上晒㗎啦，係啦。打直鋪，呢度就大概200零尺度啦，係啦。執好架撐咧就開波啦。好啦，今日咧就準備收工啦，係啦，今日咧呢個薄口位咧就塞翻啲泥落去啦，係啦，呢度咧就下面就咁樣啦，係啦，盡量包好角啦，之後咧就再睇下點處理啦，係啦，個窗咧就搞掂噶啦，冇乜嘢處理噶，呢個窗就係啦，啲價位咧都調好咗啦，就鎖得到噶啦，係啦，OK，跟住之後就今日咧就搞埋嗰個廚房嘅框啦、窗框啦，係啦，就全部咧就打翻晒啲玻璃膠落去啦，係啦，上下左右咁樣，係啦，等佢乾啦，乾完之後咧就執佢啦，咁樣咯，係啦，另外咧就個廳咧亦都咧開始就鋪地板噶啦，鋪石塑板啦，係啊，呢個咧就係喺個門口咧打直鋪都要打直鋪嘅，係啦，個紋路係啦，鋪呢一個石塑板咧最麻煩嘅地方咧就係咧佢個牆身咧係非常之斜嘅，係啦，佢係彎嘅，係啦，咁你會見到啦，呢啲咧就係直嘅有筍口嘅位嚟嘅，係啦，跟住撲落去到埋邊呢埲牆咧，其實係彎晒落去啊，所以呢度咧全部咧都要斬，跟住佢個尺寸咧就可以斬翻個彎嘅板出嚟咯，係啦，咁樣先可以裝到另一件咯。如果唔係咧，成行咧就會斜晒歪晒噶啦，係啦，即係一個位置就頂盡一個位置就會見到條罅咯。而家咧就變到咧就係塞少少罅咁樣咯，之後就攞條收口條咧就吸咗佢咁樣咯，係啦。呢隻咧就淺木色嘅，係啦。今日咧其實咧就係應該就年29嚟嘅，係啊。咁嚟緊咧就會放幾日假嘅，所以咧有啲五金鋪都冇開啦，買唔到中空板住，係啦。所以咧就主要道路咧就鋪咗中空板先，係啦。驚個屋主啊或者其他人嚟到嘅話咧，咁就唔會話整翻一個地板咯，係啦。依邊咧就冇黐到嘅，係啦，之後咧就翻落嚟咧就可以即刻咧反起去咧就可以繼續鋪埋下一行咁樣咯，係啦，呢隻就淺木色嘅石塑板，係啦，跟住啲料就繼續擺喺度啦，跟住啲紙皮咧就擺住喺度先啦，成個牆都清乾淨啦，準備收工啦，好，拜拜。